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失眠占卜呢個 podcast，我係你哋節目主持人 Justin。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乜嘢係 magic 或者魔法嘅。我呢度講嘅魔法唔係 Harry Potter 嗰種啊，比較似啲人理解嗰啲咩許願啊，祈求願望成真啊，或者可能啲咩法事啊，之類啦，改運之類嗰啲咁樣啦。點解會突然間想講呢樣嘢？就係網上面見到好多人做嗰啲咩魔法儀式啊、咩調頻啊、魔法蠟燭啊、復合啊咁樣。咁同埋最近都有即係玄學界有啲花生啦喺度講話即係有啲師傅幫人哋做法事收幾多錢，又話呃人啊點樣成。市面上大家好多人都會講話啊，收錢幫你做咩儀式法事定降頭定乜嘢可以達到啲咩效果？呢啲係吸到眼球，好多人會有興趣或者覺得好奇，可以滿足自己嘅願望。但係其實就冇乜人去真係講法術或者所謂嘅魔法係咩原理，其實係咩一回事。咁我呢度就想用一個理性啲嘅角度去探討。咁但我事先聲明，我唔係講嗰種話啊呢啲假嘅冇科學根據，唔係講嘅呢種理性，而係從本身即係無論中式定西式都好，本身大家都仲會有呢啲咁嘅需求，可能做一啲儀式，然之後點樣有啲法術去改變達到一啲嘅願望。我係想從一個呢個民族嗰個風俗嘅角度嚟去講，其實到底魔法係啲乜嘢，同埋傳統上真係做魔法嘅人，其實佢哋係點樣個角度點樣去睇呢件事？簡單啲嚟講就係，如果你想學魔法，或者你想做一啲嘅嘢去達成願望，咁其實當你要真係要學呢樣嘢嘅時候，其實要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咁等大家有一個 basic 嘅概念。咁無論之後你哋自己做又好，定係你真係想俾錢揾人做都好，你都知其實佢嗰個原理係啲乜嘢？點解得，點解唔得？同埋更加重要嘅就係你哋分到邊啲係真係 work 嘅，或者邊啲人其實係真係靠銷售手法嘅啫。咁首先大家如果有留意到咧，我見到嗰個即係我呢度寫嘅 magic 係有個 K 㗎啦。咁其實一般我哋依家嘅分法會係 MAGICK 咧，係真係講緊啲法術啊，做完儀式達成一啲願望嗰種嘅。呢個係大概100年前一個西方著名嘅人物叫 Aleister Crowley 佢提出嘅定義嚟，咁就用嚟同一啲戲法，可能魔術啊，玩一啲把戲嗰種嘅分開。咁我首先講咗依家叫做西方傳統神秘學院對於魔法嘅定義，佢都係嚟自 Aleister Crowley 佢提出嘅。咁佢原文咧就係話 magic 咧就係等於 the art of science of causing change to occur in accordance with one's will。咁我用即係中文嘅意思就係令到按照個人嘅意志或者意願去產生一啲變化嘅藝術同埋科學。咁呢度有講到話係藝術同埋科學啦。咁我先講咗呢兩 part 先，比較簡單啲。藝術同科學咧，係因為佢既有創造嘅成分，佢亦都有一定嘅理論同埋一啲嘅規則係要去遵守嘅。譬如我會用一個例子，好似你煮飯或者你煮嘢食，咁佢係一個藝術嚟，因為佢有創作嘅成分。譬如你點樣擺盤，或者你點樣去整，或者一啲你覺得點樣整會好啲咧，可以用譬如可能煮嗰個5成熟個牛，定係6成熟定係點樣？咁但係科學，譬如你落幾多鹽、落幾多糖、落幾多油、煮幾耐、幾多溫度，佢都係一啲科學嘅 rules 嚟去做，或者你煮得太耐，佢會變得韌。我咁樣打個比喻啦。咁所以佢既有創作嘅部分係感性嘅，佢亦都有一啲嘅規則同埋即係一啲法則要去跟隨。咁佢呢個科學嘅部分，咁而佢話按照個人意志而產生變化咧，呢個係佢嘅定義啦。譬如係如果你純粹按呢個嚟去解咧，你做好多行為咧都可以係魔法嚟嘅。你做出一啲按你嘅意願、你嘅意志而去做出啲變化。譬如你想張枱係乾淨，然之後你用你嘅意願咧、你嘅意志啦，跟住你去攞張布
去抹咗張台變得乾淨。咁按佢呢個 definition 咧，都可以話係叫做魔法嘅。咁你會可能覺得好奇怪，即係我決定做啲咩，我做到就係魔法啦。佢呢個係字面上面嗰個解釋，其實佢再深少少嘅解釋或者背後嘅意思咧，就係知行合一嘅。即係你譬如應該講話，譬如你口講話想做啲乜嘢，你真係有 exercise 有個執行力去做嗰樣嘢。譬如你話我想減肥，咁我要跑步，咁我真係有呢個動力去跑步。你係知道你嘅言行，sorry 唔係知行，啱先係講話言行合一而去達數呢件事嘅。咁我喺呢度再延伸落去解釋咧，或者我覺得比較符合大家理解呢個使用，令到嗰個變化或者事情發生嘅方式咧，其實係透過啲嘅儀式，或者透過你自己嗰個意念，或者啲係靈性上嘅方法，譬如你可能點蠟燭啊、打坐、冥想，透過呢啲一啲靈性上嘅方法，而達至到一啲現實層面產生嘅變化。呢個係我自己加落去嘅解釋。譬如你點蠟燭、生日蛋糕、許願，或者你去做一啲儀式，可能或者你啲大家話吸引力法則，你諗住啲乜嘢啦，咁然之後去許願，或者揾本簿點樣寫低。咁呢啲其實係一啲叫做類似儀式，或者一啲透過你做一啲嘅行為，影響到你自己個心智或者你自己啲嘅諗法嘅意識，然之後令到嗰件事去成真或者達成。譬如我想轉份新嘅工，我可能不停就係我得到一份好嘅工啦，或者我每日喺度天埋眼度想像我得到一份好好嘅工之類咁樣，然之後你真係得到喎咁樣，咁就係按照你嘅意志、你嘅意願而去產生咗一啲變化。咁其實魔法亦都有一樣嘢好強調咧，就係你有呢個意願之後咧，你都要有一個執行力嘅，即係你唔可以話我想揾一份好嘅工，但係我就係唔 send CV，我期待我就會份工就係唔點樣遇到，係唔得嘅。因為譬如你假設你想揾工，但係你話口講話你想有呢個意願，但係你個行動冇做，咁其實你真係唔係咁想咯，或者你嗰個行動冇令到你冇按照你嘅意願嚟去做。簡單啲嚟講就係口是心非都可以話係。因為譬如你好想做一樣嘢嘅時候，你就真係有呢個執行力嚟去做。但我諗大家都會明，譬如你真係下定決心，你真係好想減肥，咁你就真係會有呢個決心去跑步去行。你可以話你有啲其他情緒，有其他原因你唔想去做，咁但係就係你嗰個情緒或者你個心智或者你個人嗰個惰性同你嗰個意願唔夠一致，咁都唔會產生到一個魔法嘅效果。所以譬如假設簡單啲嚟講，就係你想做一個魔法，令到你自己變得有錢，你希望變得有錢，但係你都要你個行動上真係會做啲同呢樣目標接近相關嘅動作咧，先至可以嘅。講咗咁，我小總結一下就係，所以魔法你係做嗰啲嘅可能儀式，或者一啲象徵式嘅動作，或者諗法，或者念頭，喺靈性或者能量層面上，令到一啲事情係按照你嘅意願而去發生嘅。但係同時你個本身你正常嗰個生活啊，或者你過嘅日子你做嘅嘢咧，都係要合乎你自己想做你自己嗰個意志或者意願。同埋咧，魔法唔係萬能嘅，即係有啲會覺得你識魔法就可以點樣點樣。魔法佢係按照一個即係喺古人或者啲神秘學嘅角度，佢都係按照符合嘅原則嚟去做嘅。簡單啲嚟講咧，大家發現到呢個 technique 或者呢個技巧啦，但係佢唔可以同我哋呢個世界其他嘅法則有所違反。例如佢唔會影響到物理，即係譬如我哋有地心吸力嘅，你放啲嘢，你拎住杯水，你放手杯水會跌落去，呢啲係一啲物理嘅法則，自然界物理嘅法則。但係你學咗魔法或者你識用魔法嘅時候，其實你唔會改變到呢啲法則嘅。所以譬如你有啲人話復合啊，定係做唔同嘅儀式，你冇辦法係改變人哋嘅自由意志，即係人哋諗乜嘢，人哋中意唔中意呢啲嘢，你係冇辦法去改變嘅。所以你話用嚟做魔法復合，去令到嗰人中意翻我咧，其實係
唔 work 嘅呢一樣嘢。撇除你可能話真係類似落人哋降頭，或者令到人哋迷迷糊糊，令到佢個心智迷失咗，除非咁樣嘅啫。即係有啲似你可能你冇辦法強迫一個人同你發生性關係。咁你譬如你落迷魂藥迷暈咗佢，咁而且係同佢發生咗性關係，你係做到呢件事，但係你冇辦法去令到佢願意去做呢件事嘅。其實即係西方上面一般所謂嗰啲複合嘅魔法，或者可能提高愛情運，譬如佢會提升你嘅吸引力，或者可能令到你同另一半同你嘅對象相處嘅時候，你冇咁緊張，或者佢令到你覺得望落去就係好似今日靚咗，或者佢望到你，佢不自其然諗翻起一啲佢同你開心嘅回憶，呢啲係正面嘅增強一啲正面影響嘅因素咯。即係你可以影響人哋，但係你冇辦法去控制人哋嘅。咁所以就算魔法好似好，即係魔法呢個字，可能因為我哋睇太多啲小説啊、電影作品啊，或者社會上面太多人吹噓話做魔法做儀式有幾犀利有幾犀利，但係其實佢嗰個成功與否咧，都係完全係都係符合一啲宇宙上面嘅法則嘅。咁我個人認為有啲法則係可能我哋發覺喺個實驗上面我哋係 work，但係我哋未必解釋到點解。即係例如我哋譬如我知道我譬如吸引力法則咁啊，大家我所謂嘅心想事成，或者我成日諗住呢樣嘢向一個正念嘅諗法、正向嘅諗法咧，跟住就會呢樣嘢係成功噶啦。我哋古人可能中西方都有一啲咁樣嘅諗法，都發覺到呢啲咁嘅情況。但係我應該以我所知，我哋用現今目前有人類嘅現代科學，應該係驗唔到呢一樣嘢嘅，係啦。咁呢啲係叫做科學驗證唔到嘅法則存在咗，而呢啲法則佢不能夠違背一啲可能因果啊，或者啱先講嘅物理法則啊。所以你就算你識法術，一個法師幾勁都好咧，你都唔會可以由10樓跳落街都冇事，即係唔會違反唔到呢啲嘢嘅。咁所以去到呢個位，我想強調魔法佢並不是一啲非常神奇嘅事情，同埋其實佢都有好多嘅限制嘅。佢更加似係一種我哋古人發現到嘅一啲咁樣做就會 work 嘅方式，然之後演化出嚟嘅一種方式，或者一種方法啦。咁我今日都有同一個朋友咁講開呢樣嘢嘅時候，佢都有問：咦，咁風水算唔算魔法啦？如果按照我啱啱講嘅定義嚟講咧，都算係一種魔法嚟嘅，只係佢做嘅方式可能唔係啲燒香拜神，或者要點蠟燭，跟住諗啲咩許願，只不過唔係咁樣嘅啫。但係佢都係用咗啲嘅方式或者一啲儀式而去達至到某一啲可能能量上面或者可能運氣上面嘅效果，而去改善到嗰個人嘅運程、財運各樣嘅嘢。嗱，咁有關魔法咧，我就先講到呢度。咁下一集咧，我會再同大家分享其實魔法嗰個原理、嗰個模式係啲乜嘢，同埋即係佢有邊幾種嘅所謂嘅 model 啦。即係我哋做生意有 business model，魔法都會有佢嘅 magic model，或者用邊一種嘅方式嚟去做嘅。咁我下一集咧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咁大家就知道第時你見人哋所謂做法事，定係你自己想學一啲許願啊、做魔法嘅方法都好咧，你就會知道其實行緊邊一個 model，同埋嗰個力量有幾大，同埋點樣先至可以將佢個力量發揮得仲大嘅。咁我哋今集到呢度，拜拜。